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enny 啊。今次咧想同大家分享我會特別帶去嘅物資啦，同埋咧比賽時咧要用嘅裝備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立即去邊？第一樣嘢最重要嘅梗係我對比賽鞋啦。呢對 Sky Sense JP 已經陪我走咗2隻馬拉松，今次會係佢嘅第3隻啊！跟住就係比賽當日咧，我會着嘅運動衫啦。呢件衫係我自己設計搵人印嘅全球限量版。而家俾埋個背脊你哋睇下，靚唔靚呢？咁之後就係咧有一件打底背心㗎，因為咧睇過雅典嘅天氣咧就會介乎喺12至到17度啊，而咧我就比較怕凍嘅，咁所以打定個底就好啲啦。下身咧，我會選擇着裙嘅，因為咧到時我係會着壓力褲，為咗減少磨到嗰條褲嘅機會咧，所以我就係着裙嘅。之後咧就係我條 tight 啦。咁壓力褲咧，其實我一般只會喺比賽嘅時候先用，係自己怕死啦。咁希望嗰個 performance 好啲啦。平時訓練咧就絕對唔會用嘅，因為咧就怕依賴咗佢，只會咧喺比賽之前咧習慣下咁先會着翻嘅啫。之後就有我嘅太陽帽啦，咁太陽帽顧名思義遮太陽啦，咁唔好曬到塊面窿曬啦。咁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你個頭髮咧可以固定住啊，唔好咧跑完之後成個癲婆咁影啲相出嚟都靚啲啊嘛。每次比賽咧喺帽上面我都習慣架翻副超喺嗰度嘅。咁呢副太陽眼鏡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從來未試過戴住嚟跑，因為我成日都好驚一樣嘢，曬咁多個鐘頭之後咧，曬喺個面嗰度有個太陽眼鏡痕，咁就不得了啦。咁所以呢個我係要嚟裝飾用途嘅。腰包係唔少得嘅，因為咧要袋 gel 啦，同埋咧我自己就一定會帶住個電話嘅，因為我跑步習慣聽歌。咁放心啦，我唔會攞嚟 WhatsApp 同埋上 Facebook 嘅。我唔會嘅今次。gel 咧我會帶4包嘅，分別係第10K、20K、28K 同34K 咧各食1包。後面咧就係越食越密，因為咧你之前嘅肝糖應該都洗晒㗎啦，咁同埋咧你太後食嘅話變咗其實又冇乜用啦，咁所以我個策略咧依舊都會係咁嘅。係啊，冇睇錯啊，樽裝水啊，因為雅典嗰邊咧其實佢哋飲用嘅水咧係只係就咁過濾嘅生水，咁入邊咧就含石灰，香港人飲唔慣咧，咁就會有肚屙嘅情況。咁我為免呢件事發生啦，起碼馬拉松之前嗰幾日啦，我都係會飲香港帶過佢嘅水。你話我驚死都咁講。咁比賽嗰一朝咧，要食飯嘅，咁因為太早啦，咁就冇辦法揾到飯食。咁阿 Sir 就好好，就早一日咧就會安排定一啲熱嘅白飯俾我哋。咁點樣保存住嗰啲飯咧？我就帶一個保溫嘅飯壺去。咁好過我自己帶飯煲去煮飯啦。係啊，係有朋友帶米帶細嘅飯煲去煮嚟食㗎。坐長途機咧都係要攞返個旅行頸枕好啲，希望我今次瞓得着啦。呢個咧係一個特大嘅黑色垃圾袋。要嚟做咩咧？大家唔知道咧有冇試過咧上線嘅時候咧咁等咗好耐啦。咁又之前飲咗啲水啦，咁就人有三急啦。咁呢一個就係你嘅流動廁所啦，配埋一個闊口嘅樽咧，咁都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唉，真係黐線啊，嬲咗對襪啊！咁每一次馬拉松咧，我都會開一對新襪嘅，咁鞋就着舊嘅，咁新襪就保護住隻腳唔好磨損啦，舊鞋咧就因為你同佢拍開啊，即係習慣，咁所以呢件事就好重要啦。咁
之前介紹嘅，我覺得係比較重要同特別嘅嘢啦。咁至於一啲底衫褲咧，我就唔攞出嚟同大家睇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，大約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